3秒、2秒，演員自己去。咦？你部相機好靚喎，你影相㗎？好多人嚟影相㗎。平日就少啲，星期日啊、假期就多啲人咯。咁都係嘅，紅磚牆、尖形屋頂，仲有鐵窗花嘅花紋，真係好有60、70年代嘅歐洲建築風㗎。喺呢度一定影到好多靚相。入邊咧有唔少古董家私同擺設，影相都好靚㗎，入去睇下咯。唔使啦，我坐下得㗎啦。哦，好啊。呢度咧間唔中就有啲人，特別係女人，好中意坐喺張石凳度咧，望住個大門口望好耐，但係都唔敢入去。佢哋寧願坐喺出邊，等一個同自己差唔多樣嘅人行出嚟，然後幻想佢就係自己嘅仔女。我都係去嗰邊影相，好高興認識你。佢哋一得閒就翻嚟探下班職員，又做下義工，好易撞翻㗎。入去睇下啦。我諗我唔需要啦。你甘心咩？都嚟到大門口啦，咪俾個藉口自己面對咯。定還是你唔敢啊？如果有一日咧，喺街上邊撞翻一個好對佢唔住嘅人，敢唔敢直望佢啊？敢唔敢講對唔住啊？我都唔係唔敢，係冇資格。我都係去講影相。你係冇資格，但佢可能原諒你咧一世啊！你知唔知見唔翻自己仔女一世係咩感覺啊？多謝。入去見佢一面啦。炳嬸，啲用品咧到咗㗎啦，你去簽收啊！頭先對唔住啊，我入去做埋啲嘢先啦。講埋陣味有香啊！唔好急，唔好急。你身上面陣味好香。OK。